僱主報稅表總共有5種咁多。今年度嘅僱主報稅表咧已經咧係發出咗啦。而呢一個僱主報稅表，大家最常用嘅見到嘅咧就係其實係 IR56B， 而呢一張咧就係我哋俾員工嘅。而 56A 咧就係一個匯總嘅表格，係通知稅務局咧總共有幾多張嘅 56B。咁仲有邊4種咧？其實仲有 E 啦 ，E 就係申請嘅員工咧，其實咧你都要需要喺限時之內咧通報稅務局嘅。而如果有員工離職嘅話咧，我哋就需要咧幫佢咧去到申報 56F 啦。跟住仲有一啲咧就係唔係你嘅固定嘅員工，可能係一啲分判商啦，可能係一啲同你合作嘅一啲個人，或者係一啲無限公司咧，我哋就要幫佢申報咧 56M 啦。而另一種最特別嘅咧就係叫 56G，56G 咧就係俾一啲叫做清稅離港嘅朋友，即係話佢哋嚟緊咧將會永久性嚟到香港咧，我哋就需要咧幫佢申報 56G 噶啦。咁記住啦，唔同嘅僱主報稅表入邊嘅種類咧，其實咧遞交嘅時間咧都係有所不一樣嘅喎。而最緊要大家最近收到嘅 56B 咧，你要喺1個月之內咧去到遞交，否則咧就有機會引起罰款噶啦。